Hello，大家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又嚟打擊呢個 bullet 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咧就開封呢一個嘅午夜狼人嘅 bullet 嘅 bullet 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嘅萬聖節特輯咁樣啦。咁啊，其實出咗好耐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呢一個係模仿翻以前一啲恐怖片嘅風格係啦，即係一個黑白色咁樣嘅係啦。咁但係後尾咧就出咗一個彩色嘅版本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睇下呢個 bullet 未開封之前嗰個樣啦。咁首先咧，正面就係咁噶啦。有午夜狼人未變身之前嗰個樣啦，即係未變狼人定人狼啊，因為咧佢唔同地方譯咧又唔同嘅係啦。咁香港咧就係午夜人狼啦，而台灣咧同埋大陸咧就係呢個嘅暗夜狼人嘅。咁啊呢個 bullet 咧正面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嘅，你會睇到咧呢度咧好似有啲摺痕咁樣，係咪 poster 定點樣咧？定還是特登係咁樣嘅咧？咁啊，其實咧原本我係揀另外一個 cover 嘅，就唔知點解咧。嗰間鋪咧就係都要執我要呢個 cover 咁樣，即係你知啦，淨係 bullet 廠都有好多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唔知點解最後就係俾咗呢個 cover 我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就咁啊，呢啲就題外話啦嚇。咁正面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右邊呢度咧就係有 Disney Plus 嗰個 logo 啦，跟住同埋一啲製作單位咁啊，即係嗰啲導演啊、編劇啊之類嗰啲嘢啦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個英文 logo 啦，咁樣。咁大嘅正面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到佢呢度咧有啲框框咧，咁應該下邊呢度應該咧都係有啲框框嘅。但係呢間咧，咁但係因為咧佢係將嗰個嘅封面係啦，即係將人即係咁啊。但係因為咧佢將嗰個海報啊就放大咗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冇咗呢個框框喺下邊咁樣。咁照計咧應該係會有個框框咧，就下邊呢度有個框框咧就括翻住咁樣嘅。咁啊側邊啦，側邊咧就有 LG 嘅 logo 啦，係啦，即係其中一個嘅bullet 廠咁樣啦，跟住有個類似唔知乜，即係有少少點講，即係呢隻碟嗰個嘅嘜頭咁樣啦，跟住有個英文 logo 同埋中文 logo 咁樣啦，咁啊，跟住呢度有個編號啦。咁其實呢編號咧好得意嘅，你上網打咧，你係揾得翻呢個 bullet 嘅資訊咁樣咯。咁啊，另外就呢一度咧，其實咧佢係貼咗個咩原裝正版嘅嘢啦。咁大家知道點講啊？咁啊，大家就心照啦嚇，係咪原裝正版？係啦，咁啊呢啲就。即係唔同鋪頭咯，我諗應該係鋪頭自己做啦，即係包翻咁樣咯，係啦，即係就唔係，因為你知啦，同大家都開咗好多次 bullet 咁樣啦，咁其實一陣間咧都會再睇到咧係會有摺痕嘅啦，通常就嗰個嘅即係裡面嗰個殼咧咁樣，咁啊後面啦，後面咧就係有中英文故事嘅簡介啦嚇，一左一右咁樣啦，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個 Bustone 啦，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午夜人狼咁樣啦，咁啊後面咧大約就係咁啦，跟住咧。呢度下邊嗰啲咧，其實都係啲例牌嘢啦嚇，即係我諗即係點講啊？佢都係有少少即係咁意啦，求其咁樣就塞啲嘢落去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啲唔使理佢嘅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開咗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呢個 bullet 啦。咁啊打開埋呢一度先啦。咁啊呢一邊咧就同呢一邊咧係一樣噶啦，同出邊。咁但係出邊咧就有啲格仔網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啲就係佢嘅。即係啲 bullet 通常都係咁噶啦，即係會有啲格仔網咁樣係啦，即係鞋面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就好得意嘅，佢呢個標題咧佢就會整個立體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唔知點解啊，佢一定要咁做。然之後咧裏面咧呢一個咧就係平面啦，就唔同出面咧係有啲立體咁樣嘅係啦。跟住側邊咧呢一度咧又有一張劇照啦，就唔知係邊個啦係啦，因為咧呢套嘢咧我係立過眼啦係啦，嗰陣時即係點講啊，邪道睇法啦係啦，邪道嚟嘅嗰啲。即係開心網啊，睇嗰啲即係咁咯，咁所以就即係好似我印象中好似連字幕都未上啊嗰陣時。跟住呢一度咧都係嗰啲製作單位嘅嘢啦，然之後呢度咧就有講咧就係嗰啲格式係點樣啦，即係有啲咩語言啊，有咩字幕咁樣佢就會括住咁樣。LG 咧就中意咁樣框住嘅。如果另外一間咧其他嗰啲廠咧，即係嗰啲設計咧排位又會有唔同係啦。咁睇多次後面啦，咁啊而家褪佢出嚟先，咁樣裏面咧就係咁噶啦，同呢一邊咧係一樣嘅係啦，同個套，跟住側邊啦，側邊咧你會睇到佢係有摺痕嘅嚇，係啦，即係原本佢應該係一個簡裝嚟嘅，然之後將佢變翻做盒裝咁樣，跟住後面咧呢一度咧都係同呢邊係一樣啦。咁裏面咧就背景乜都冇啦嚇，但係咧就隻碟係彩碟啦，係啦。咁就你會睇到咧，其實佢印刷都係比較朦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記得好似之前係咪 SJ 啊，
係印得好靚噶嘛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係即係 LG 咧印嘢就真係比較朦啲咁樣咯。咁同埋咧佢呢一個咧就冇俾到套啦嚇，因為通常咧有啲咧就會俾個套你入住隻碟咁樣，而呢個 LG 咧就係冇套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位觀眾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可以撳 like 或者 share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話咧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我哋下一條片翻去再見。咁多位，拜拜。